今日咧就講下點樣可以整下嗰個奶機滴水咁。佢睇奶機仲係開緊，就真係有滴水嘅情況，應該可以睇下。佢放大啲睇到，係啦。咁通常都喺呢個位滴水咧，佢應該多數咧都會係嗰個托盤就話唔好熄冷氣機住咯。佢咁你嘗試睇下攞條喉出嚟，通翻佢。咁你準備啲好似筷子或者啲可以真係篤開啲喉管垃圾嗰啲嘢咁，你先又掹咗呢條喉出嚟先。跟住咧就發現呢隻機咧就唔可以掹咗條膠喉出嚟，咁樣簡單啲咧就咁掹呢條膠喉出嚟，就篤一篤佢得啦。如果快咗啦，就啲淤泥就堆積咗個膠喉呢個位置度。大家睇啲淤泥，有啲都跌走咗，就啲淤泥。咁我覺得呢條係廢舊電線咯。你咩都得啦，可以用啲刷或者成都可以啦。錯咗啲淤泥攞咗出嚟，我哋繼續去錯下先。好啦咧就一掹嗰條喉出嚟，所以小心要慢慢咯。因為佢第時一裝翻去咧，你都要你裝翻最好用啲膠水嗰啲，頭先喉都變得好易甩㗎。佢啲新式嘅整法咧就冇釘一埲牆，就應該要釘一埲牆度，不過就梗係啲難處理。如果佢開空喉又好，但係呢條喉有啲跌落街嗰嘢變咗啦。所以小心啲睇下裝翻嚟睇下情況點。就係用呢個電線咁揾佢幼過佢啦。咁手指用喺度篤一篤，咁篤佢呢啲最後嗰陣淤泥。咁你一路篤佢咧，咁佢啲淤泥就啲泥就塞住咗，係啊，攞盡咗淤泥，啲係奶滴水啲淤泥啊，咁啊，你應該揾啲水過一過你咁樣得，都冇辦法，因為儲咗好耐先有。我要揾花灑去推解溝通，就通晒得。你起碼共行咯，即係去對行。頭先條喉就乾淨翻晒先。奶機滴水咧，咁頭先喉管嘅問題咧，嗰邊就解決咗。即係咧，仲有睇對面，你睇到嗰度咧，其實有啲黑色嗰啲淤泥喺呢個喉管呢度㗎，都係未得㗎。係咧，所以就係整走佢，揾筷子咧最好香我佢先。佢呢個位置嚟咗啲淤泥，不過百分真係要整走冇辦法。嗱，因為睇到仲係奶機滴緊水，即係其實嗰啲嘢都唔係經呢個窿攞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頭先睇到呢個都係仲係粗少少，就綁一支筷子咁，我哋香牛皮一支或者任何嘢固定咗佢，我就可以再試下嘅。篤穿頭先黑色嗰個最後嗰一層。頭先睇到咧嗰個而家呢度開始黑色呢個窿咧，都開始有水滴翻出嚟啦。佢開始嗰啲水壓夠嚟通開嗰啲淤泥，所以就可以盡量將啲淤泥咧睇啦。嗱，嗰啲黑色污水就好誇張啦，有啲黑色污水啦，佢通咗啦，通咗係啦。可以睇到好誇張，100%肯定啲淤泥就攞走晒先，任何嘢。哇！好誇張嚇，嗰啲污水落晒，睇黑色嘅污水喺波上面。咁呢個工程其實就基本上就嗰個復修就完成咗，嗱喺滴水嗰度就即係解決咗啦。
如果最難咧就往下去，同埋咧小心佢會甩咯，就一個問題啦。都好難，因為佢先後咧你掹佢出嚟咧就效果冇咁好。如果臨尾咧就擠少少 U 膠，等佢有少少黐力咯。用 U 膠嘅最大好處咧就始終就可以可能掹翻出嚟都得咯。如果唔係，如果一陣整咗嗰可能唔啱位置咧，就唔係咁嘅啦。如果可以取消咯。佢應該都好實嘅，本身就最緊你要留意翻本身你嗰個牆嗰個角度，認翻嗰個角度咯。佢應該呢個度就應該啱咯。就記住一插咗就肯定佢一去跌要跌翻入埲牆身，再拉翻去牆身嗰邊咯。係咪？就最後嗰個裝翻埋。你睇下咧，你係咁喺度滴緊水，因為佢咧呢度佢冇釘喺埲牆度咧，就小心佢呢度盡量兜得入啲咯。佢係可以盡量翻呢個角度睇，應該係向斜向右睇翻。初佢係點就係點咯，初啲都記得初到佢嗰個角度。咁我哋應該掛喺出喺出邊，就小心跌落街。佢都認一條喉啦，有一條喉你真係要換一條喉啊！分鐘下翻原本嗰個位，你確保開山窗都應該唔會影響我。睇下貼翻個牆。如果最好牆嗰度黐一張膠紙最好咯，因為佢即確保佢一插實先。小心個玻璃窗，出咗呢種兩眼整啊！嗰個玻璃窗嗰個啲好危險啊！啲舊咗啦，拉到咁好。我都基本整嘅，如果就最好就關係扶住隻窗咧，就扼實少少就得。好，咁應該完成咗。如果係驚就黐翻膠紙好。多謝。